醒睇個掣，歡迎你嚟到馬來西亞。咁咪好咯，呢啲單位 OK 啊。那房子咧好舒服啊，正啊！食貓山王啊！哇，好正啊！我唔食都睇下。信啦！而家呢一个金元宝啊，开幕啦！因为收租准时啦，同埋即买就即刻开始可以起租咯。咁啊，收租咧就好准时啦。收租准时，始收咗十几万马币啦，系咪？首先系嗰个信誉啦，咁我就系未睇楼，未飞过嚟之前咧，我已经喺香港就签咗一个单位。咁我見到呢個樓盤啦，同埋呢個公司咧，盛泰係非常之，即係有好多方方面面都有信心嘅。退休已經十幾年啦，就希望咧日後咧跟誒呢班後生仔玩下啦。盛泰公司咁大發展嚇，都對盛泰有信心啊！就睇到個凳位好中意。我先生就買送俾我，我好開心。多謝老公，周神。我哋係嚟自香港嘅，咁退咗休嘅。見到阿薛師咧，咁佢呢三年嘅疫情咧，咁佢咧收租咧都好準時，同埋一分錢都冇少到嘅。咁咧都俾到我信心，所以咧我都嚇都嚟買啦。因為覺得馬六甲唔知係咩地方啦，又驚有爛尾樓啦，因為始終係新發展嘅地方，係啦。咁所以今次就自己嚟睇下咯，係啦。咁就覺得，但係開始買第一層之後咧，就覺得系啦，个收息都准时嘅，系啦，咁所以都觉得可以相信盛泰，咁就再买第二层咯。咁相当于喺香港个投资个回报啦，
同埋香港嘅樓宇嚟講，其實喺東南亞而家興起咧，我比較嚟咧，我覺得係東南亞呢個趨勢啦，同埋個未來嘅發展係非常有潛力嘅。同埋咧喺錢個比較方面，馬幣同港幣嗰方面嘅投資咧，其實百幾萬、百幾二百幾萬咧，即係相當於香港我哋或者一個簡單嘅車位啦。咁我個個人咧，我覺得就非常可以多點嘅投資。都對馬來西亞呢邊咧，長泰集團公司咧個未來個發展都非常有信心。咁大家都不如可以多啲考慮，從中了解實地嚟考察，從中嚟簽約到當地嘅業主。咁啊，以我呢個喺香港投資十幾年，差唔多廿年嗰個買樓嘅經驗咧，同埋我哋都要喺大陸啊，即係大灣區啊，咁都比較下。其實我覺得最終都係選擇呢個馬來西亞嗰個盛泰嗰個樓盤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嗰個回報係好高，即係投資嗰個百零萬，咁有咁樣嘅回報咧係。非常，我覺得是理想的好的對象，同埋我退休咧係將來對我一個很穩定一個收入嚟嘅。退咗休之後，咁啊有筆退休金咧，咁啊有時如果就咁滾喺，即係擺喺度就唔知道投資落去邊度好嘅時候咧，定係擺喺度就嘥咗。咁而今次我哋嚟參觀而介紹過，即係覺得盛泰依個一帆風順咧就。我對佢有信心嘅話，就我覺得值得投資落去，吸引到咁，我哋就參與依個投資項目。年紀係大咗啲，不過咧就都冇乜所謂啦，買俾即係第時嗰啲嘢都係留俾自己嗰啲細路嘅啫。我哋咧買咗呢一個酒店啦、住宅啦同埋商鋪啊，你哋都快啲嚟買啦！咁樣喺依度收到租嘅錢就可以投資喺第二度啦，咁又係一個財富增值嘅方法啦，咁所以都幾好咯。我對盛泰有信心，你哋都要對盛泰有信心。呢個盛泰介紹呢個馬來西亞投資咧，我年紀咁大，88歲都想喺呢度投資安定咗啊！你哋後生都要買一間啦，最少買一間兩間嚇。越多越多好，越多越多好，好也多用去啦。好，好，好。多謝盛泰國際公司俾我哋呢個機會，呢個平台同大家分享馬來西亞馬六甲嘅所有嘅呢啲開心事件啊！